最低278蚊就可以任食咁靚嘅牛肉，包括有關西壽喜燒、美味雞煲、竹籠蒸海鮮，全部海鮮新鮮蒸俾你食，鮮味十足。鮑魚大大隻，滋補養顏嘅養生烏雞湯，打邊爐嘅配料仲多到數唔晒，全部都好高質。278蚊免加一，可以試勻晒咁多嘅選擇。秘製雞煲，色香味俱全，雞味濃郁，生熟蒜蒸海鮮，放喺竹籠度蒸，真係又鮮又甜又飽滿啊！每款海鮮都大大隻，海鮮真係全部都勁新鮮又肥美。雞煲海鮮仲要任飲啤酒啊！澳洲 M5 和牛，每塊牛肉嘅雪花同脂肪都分配得好均勻，牛脂香味真係好吸引人啊！加埋蛋液，入口非常之柔軟啊，有淡淡嘅奶油香，真係冇諗過飲完呢一碗清甜又滋補嘅烏雞湯之後，仲用嚟打邊爐，有頂級牛油同埋牛肩胛 Level 2，仲有澳洲和牛，就算喺香港好少食到嘅牛白肉都有啊！食咗咁靚嘅牛肉，係時候食翻啲甜品啊！最中意食呢就係佢嘅燉蛋，喺尖沙咀紅本牛窩，係我今期食過最高質嘅打邊爐放題店啊！